你好，高人的鐵粉們，以下事件可以列入奇人異事系列。可惜呢位見證者唔多，能夠做證人嘅不過一二，可以講得上係道聽途說，只能以小粉絲一己之言記上佢偶像一筆。事件係年代久遠嘅，而喺香港嗰部分都已經係40幾50年前，更莫講話喺鄉間嗰個年代嗰啲啦。不過就係舊事先至有懷舊嘅風味，可堪細談。咪嗰啲老海鮮、黃丁笑看乜乜乜過話當年，總係有捧場客嘅。舊時就係香啲啩。高人嗰位小粉絲，姑且就叫小粉啦，梗係有大粉啦，就係佢阿爸啦。呢位就真正係鐵粉啦。高人就姑且叫阿高啦。阿高晚年嘅時候，攞住佢嗰個4兩孖蒸杯話：人生得知己一二，可謂無憾。由於阿高好少發出咁樣半埋怨半慨嘆嘅說話，小粉每每聽到都不禁熱淚盈眶。話說高人點高法，大粉又點解會成為粉呢？係咁嘅，阿高同大粉自幼相識，份屬同鄉兼好友，細細個就喺村入邊同一班豬朋狗友由細玩到大。大粉一向喺朋友群中並唔算係出頭嗰個嚟嘅，好似個小跟班咁，跟出跟入就係啦。而且身體弱雞，一日一小病，5日一大病，簡直就係一個野比大雄。咁啊，胖虎啊、小夫呢都唔係好想同佢玩噶啦。不過同村嘅男仔唔多，大粉份人又忍讓和氣啦，咁大家就俾佢跟住啦。而阿高一向就低調嘅，中中挺挺，咁就唔太起眼啦。阿高低調還低調，佢年幼嘅時候總能講出一啲避凶嘅事情嚟，吹吉就唔得噶啦，而且往往係唔能夠證實嘅。當佢幾歲嘅時候，信佢嘅就只係屋企嗰4大長老，有啲舊事都係啲大人坐喺個飯台度傾起，阿高自己至知嘅。有一次阿高嫲傾起大家到影樓影相，嗰個老闆好殷勤咁樣攞出一件名貴嘅披肩，想俾阿高嫲增添下貴氣，俾佢嬲嬲啦。點知小阿高得個4歲人仔，硬係唔俾佢披，就嚟要披上嘅時候，就總係扯開佢，曳到不得之了。平日呢都唔係咁嘅，高嫲冇辦法，哎呀唔披就唔披啦。咁攝影師就擺好相機影相啦。咁啊，老闆一面就好不滿咁樣，話細路仔冇眼光，一邊就將個披肩諗住接翻好收起啦。點不知，哎呀一聲，佢嘅手指頭俾一個大頭針拮穿咗，冒咗一個小血珠出嚟。原來嗰個披肩嘅邊緣有一支大頭針拮咗喺度，睇嚟係上次個客人呢想固定個披肩嘅時候留低冇掹出嚟嘅。嗰張相就影到阿高嘅屋企人齊齊望住老闆個驚訝表情，咁咪算係嘥咗一張菲林啦。高嫲先至笑笑口問阿高仔：喂，頭先係咪見到嗰支針啊？咁啊，小阿高就搖搖頭話睇唔到噶，就係唔想阿高嫲去嬲嗰件嘢。高嫲一嬲嗰件嘢，佢心裏邊就唔舒服啦。有時阿高公公買咗啲嘢食翻嚟，偶然就會俾小阿高一手掉咗落去花園。嗰啲食物一佔地，嗰啲雞啊、貓啊、狗啊就跑去搶食，最後就俾狗咧搶咗去食。咁夜晚呢，嗰隻狗就屙肚啦。凡此種種，
啲大人就動咗一個牟利嘅心，抱住阿高去買彩票，總係唔中嘅。可見呢個僆仔只能夠避禍而唔會帶利嘅，咁家人都冇乜所謂嘅，總係好事啊。但係就告誡小阿高唔好隨便同啲鄰居啊朋友啊講呢啲咁嘅忠告，就佢心裏邊唔舒服都唔好講，因為並唔係每一件事都能夠清清楚楚俾人見到唔依從嘅惡果嘅。以上都係一啲小恩小惠。到咗小高8、9歲嘅時候，說話已經講得好伶俐嘅年紀啦。有次佢鄰居揾阿高爸，話醒入邊有錢佬開咗架大車嚟，要車10幾個鄉入邊嘅人去幫工幾日，都幾好賺㗎，就想叫阿高爸都一齊去賺幾個錢啦。車中午就會到村噶啦，呢件事阿高自己就記得啦，就拉住阿爸叫佢唔好去，係好得人驚嘅。佢嗰個鄰居呢，聽阿高事件就聽得多啦，但係從來冇親眼目睹啲咩神奇事。咁阿高爸聽到可怕呢個詞語，就信到十足十啦，有啲乜嘢好賺都退縮啦，就同個鄰居話：哦，咁我唔去啦。咁鄰居就自己走咗啦。嗰個鄰居原來一聽到嗰個僆仔嗰句可怕呢個詞語之後，佢自己都唔敢去。咁其他人就去咗啦，翻嚟仲炫耀嗰個人工多得不得之了。哇！嗰個年頭過得好滋潤啊，決定呢往後仲有呢啲機會，無論如何都要爭個位去做。咁嗰個鄰人就嘔到一口血啦，走去揾阿高家大興問罪之師：你個仔做乜亂噏嘢噶？咁阿高就俾阿爸叫咗入房，咁阿高自己就喺度偷偷聽佢哋嘅對話啦。阿高爸就不慌不忙咁問啦：阿老可啊，好多謝你有好功呢，就帶挈我。我當時只係自己唔撈啫，又冇阻止你。咁你今日嚟鬧咩呢？老可一窒，亦都唔面紅喎，就話：啊，你阿高咁樣講啊，邊個敢做啊？咁啊，高爸就反而笑啦。哈，咁你怪我做咩呢？講完就唔理佢啦。咁如此一來，鄰里間就產生咗啲嫌隙，以後就冇少講高家一句壞話啦。其實高爸嗰日喺鄰居走咗之後，有問阿高嗰個可怕係咩解啊？阿高就講唔上嚟，佢話爸爸如果上咗嗰架車，我個心口痛，又會有一陣怕。後來爸爸話唔去，我嗰啲唔舒服就冇咗啦。咁高爸又問：你就唔怕老可有事啦咩？佢都係你老死嘅阿爸嚟㗎噃。這個大粉啊，大粉咁弱雞，老可梗係要想盡辦法多賺幾個錢啦。高就話：冇事嘅，只要爸爸你唔上車，乜事都冇嘅。高爸就眯眯眼，就話：事件嘅觸發點就係我上咗嗰架車，只要我唔去就冇事。原來係咁啊！咁高爸諗起今日俾人鬧咗，唉，真係冤枉啦，我都唔去咯。但係阿高一家都知道嗰啲報憂不報喜，並唔係咩討好嘅事，就係叫阿高明白好人難做啦。咁阿高自己都上咗一課嘅，心裏邊慶幸屋企人總算明白自己，唔至於為世絕俗咁淒涼啦。老可嘅唔諒解，並未影響到年輕人嘅交往。阿高對大粉仲係好關照嘅。由於大粉嘅身子太弱啦，粉爸就四出賺錢，唔成日喺企啦。粉媽呢個鄉間婦孺就好容易受蒙騙做水魚，年中8花嘅冤枉錢都唔少。咁每次數額都唔多嘅，
但係又自我感覺良好，咩飲符水啊、分下香啊、燒祭品啊，不計其數。有次阿高忍唔住同大粉講：上次呢，喺你屋企嗰個着白袍嘅阿叔呢，佢叫你飲乜嘢你都唔好飲，倒咗佢就得啦。如果你想知道有啲乜嘢唔好嘅，就搵個試驗下飲下啦。大粉從來對阿高都言聽計從嘅，因為佢從來都好乖啦。咁粉媽叫佢飲乜嘢食乜嘢，佢都照跟嘅。咁呢次佢要將阿媽攞嚟嘅嗰碗藥攤一攤，粉媽都冇懷疑嘅。大粉最後將嗰碗藥倒咗不特止，仲將阿粉爺用來餵話眉嘅嗰啲炸蜢乾全部浸晒嗰啲藥之後再曬乾，放翻入去嗰個陶罐入邊。嗰隻話眉冇食兩隻就一命嗚呼啦，心痛到粉爺不得之了。後來嗰一罐炸蜢乾都臭晒，粉爺就倒晒佢，咁啊冇再禍害後來嘅雀仔啦。但係大粉就暗自拍拍心口，向粉媽投訴嗰個白袍人唔掂，啲藥食咗啊，個身體仲差，叫佢以後唔好再嚟。咁粉媽都冇所謂嘅。反正呢啲試驗係無時無刻都會繼續嘅，而大粉就拉住阿高嘅手臂，無驚無險咁從黑仔病害同埋粉媽嘅魔掌之下平安成長啦。佢哋兩家人係從呢兩個年輕人20歲嘅時候就搬到香港嚟住，嗰個時代好多人都係咁噶啦。其實都發生咗一啲令阿高喺鄉間住得好唔愉快，自己恨不得離開嘅事。咁所謂兩難嘅局面呢，係避唔過嘅。到咗呢個年紀，阿高已經知道某啲禍事會產生啲乜嘢後果噶啦，唔單單係心裏邊唔舒服咁簡單嘅。有一次醒又有外快嚟鄉間揾工人。呢次係一啲好粗重嘅工作，要年輕力壯嘅後生仔，嗰啲阿爸級啊40歲嗰啲咧唔要啊。咁阿高第一個就拒絕，咁大粉就唔使講啦，佢咩都撈唔掂噶啦。嗰啲豬朋狗友就答應啦。阿高一副欲言又止嘅樣，大粉就最明佢噶啦，拉埋佢一邊問發生咩事啊。阿高就好細聲咁話：阿胖虎呢次去呢會扭雙腳嘅，冇大礙嘅，休息1頭半個月就會好噶啦。但係總歸受傷，要唔要叫佢唔好去呢？咁大粉就問：咁如果佢唔去，大家仲有冇事啊？阿高就話：淨係胖虎有事啫。大粉就皺眉啦，佢話：你諗下，咁咪同我阿爸嗰件事一樣咯。咁小夫木杉返嚟講有幾好賺，胖虎唔去就笨啦。咁佢最後唔係嬲死你？你風評一向就唔係幾好，你自己諗清楚啦。有嗰幾次唔係俾人哋話你好心做壞事咩？阿高望住嗰幾個意氣風發嘅朋友，不停喺度討論工資有幾高昂個樣，真係一句話都講唔出啦。口裏邊仲喃喃自語話：係啊，扭雙腳又唔係咩大事，阻人發達猶如殺人父母，呢句嘢唔係嗰幾條友成日掛喺嘴邊嘅咩？咁佢就冇講啦。20日之後，胖虎真係俾啲 friend 抬翻入村，老闆都算有良心嘅，咁啊多發咗啲醫療費俾佢，佢總算冇蝕大本啦。但係嗰個茂利大粉就兩眼發光咁喺度慨嘆：哇，你真係扭雙腳啊！呢一句唔係問題嚟嘅，係一句肯定句嚟嘅。呢個時候，3個朋友就好嬲咁望向阿高。阿高呢次就死啦。胖虎第一時間就問：你係知道我會扭雙腳嘅可？呢一句亦都係肯定句嚟嘅。
阿高就唯有將佢唔將呢件事講出嚟嘅原因和盤托出啦。佢最後仲苦口婆心咁總結咗一句話：唉，我知你總係會怪我噶啦。心裏邊就諗嗱，以後我講乜嘢，你哋都聽得入耳啦啩？點知嗰3個人嘅重點並唔係喺呢度諗啊，佢係覺得阿高非常唔地道。我哋仲算係朋友嚟嘅咩？明知有危險都唔出聲，咁我下次死咗啦，先至顯得大師你未卜先知厲害啊！咁阿高就大呼冤枉啦。佢話如果真係咁嚴重，我死命拉住你唔俾你去啦。嗰3個人點樣都唔聽啦，當下就絕咗交，仲成條村咁樣話阿高點樣唔厚道，連帶佢屋企人都討厭埋啦。所以阿高一家就移居嚟香港。呢項技能呢，並未能夠讓阿高嘅人生發達。佢嚟到香港都仍然係一個低下階層嘅打工仔。由於大粉係依賴住阿高先至能夠安然成長嘅，阿高嘅離開自然令到大粉非常之不安。呢份不安影響埋老可嘅一家。佢哋都經唔起大粉嘅折騰，咁又因為時局前景啦，就聽從咗大粉嘅嘮嘮叨叨，亦都移居埋嚟香港謀生啦。亦都因為咩同鄉會嘅嗰啲組織，所以兩家人喺香港嘅居住生活環境亦都非常地接近。大粉佢又好自然黐埋去阿高度啦。咁小粉之所以成為阿高嘅鐵粉之一，除咗係因為大粉將所有阿高嘅奇異事件當成枕邊故事咁向小粉灌輸之外，小粉仲親身經歷咗單大事件。呢個係極少數能夠有證據嘅一件事嚟嘅，令到小粉成為佢嘅忠粉。話說有一日，大粉又帶住小粉嚟揾阿高，話慶祝佢60大壽。其實只係好 hea 咁樣喺大排檔吔一餐啫。咁阿高嗰陣時咧都係孤獨老人嚟噶啦，呢個係佢條命嚟嘅。佢有兒有女嘅，不過移晒民，咁老伴又死咗啦。佢自己又算壯健，唔想講番話，又唔願連累啲子孫，咪自己留喺度咯。話反正有老朋友，日子過得舒心就得啦。咁3條友吔下，突然間就撞到個舊同事。個舊同事話有嘢要揾佢，咁啱得咁巧撞到就好啦。話有一艘遠洋船要出海，急住請海員。雖然阿高已經60，但係身體健康，有副閒船經驗，終日無所事事都唔得嘅，不如出海賺埋最後呢一份工嘅錢，先至退休都唔遲啦。本來大粉同阿高都覺得喂唔錯，但係阿高腦中出現咗一個非常可怕嘅畫面，阿高就拒絕啦，仲同舊同事好鄭重咁講：如果你信得過我，又或者當我係兄弟之類咁嘅說話啦，你萬萬唔可以接受呢份工，仲叫其他識嘅人唔好做。咁嗰個舊同事見佢突然間咁嘅口吻，但係又見到佢成台啤酒樽，非常堅定咁答應咗。今晚太晏啦，我哋唔係時候談呢啲嘢嘅，嗰日再詳細啲傾啦。跟住就走咗去啦。大粉望住嗰個男人走咗之後，就問阿高：喂，會發生咩事咁嚴重啊？阿高就用手抹一抹面，吸咗一口氣，細細聲咁話：嗰艘船會沉噶，唔關任何人去唔去嘅事。哇！小粉嗰陣時仲好細，只係個小學生，就深深被震撼咗啦。佢牢牢咁記住呢句說話，然後每日就去學校嘅圖書館去睇報紙。佢足足睇咗幾個月，終於有一日，佢喺一份報紙入邊睇到有一艘輪船喺太平洋唔知乜乜水域沉咗，詳情呢，佢都冇再記得啦。佢當場就呆咗啊！
佢返到屋企將呢件事向爸爸大粉報告，兩父子就慨嘆咗一番。當日阿高大概會打10幾個乞嗤咯。後來大粉過咗身，阿高都入咗護老院啦。小粉仲當阿高係半個老豆咁樣不時探望，或者呢個就係佢哋3個人嘅緣分啦。成件事都唔靈異嘅，但係小粉個人對於阿高呢位奇人一生咁平淡，有啲暗暗為佢不值咯。咁就記低呢件事，好，下次再傾。